自己起連運卦，好似好難喎起卦。容易個借火啊，就用卦字嚟起卦。食完飯即刻就玩啦。坤卦嘅運程係先苦後甜，你唔夠溫柔，太過男仔啦，所以冇男仔追，冇男仔追啦。哎呀跌咗一個。哎呀，呢個唔睇啊。係啊，對卦運程咧，現時係差，現時差咋，有小利啊，尚算滿意。大家好，我係振鴻師傅。好多朋友都想學識自己睇八字，喺流年嘅變化咧，想把握機會。咁我嘅八字學術咧，就係教你點樣將八字知識變成真正幫到自己嘅工具。為咗令到更加多朋友仔接觸到呢套方法咧，我嘅團隊專門開咗一個八字學習群啦。添加呢個 WhatsApp，同我助理講，我要入學習群咁就得噶啦。我入咗群之後點啊？第一，大家可以免費收聽到我嘅課程噶啦。第二就係同一大班學員咧交流八字同埋風水嘅心得。仲有第三，可以俾我嘅優秀嘅學員運用我嘅獨門嘅方法，幫大家睇下明年嘅運程同埋走勢嘅。作為2026年嘅元旦福利，係嘛？呢個運程預測，我僅限頭50位入群嘅朋友嘅啫。咁啊記緊快啲報名咯，滿額即止。呢個活動我直接持續到1月底為止嘅。想喺2026年行快一步，或者想開始學習實用嘅八字知識，就唔好錯過咁好嘅福利啦！我哋一齊交流、學習、成長啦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振鴻師傅嘅 channel。咁我哋今期玩一個好好玩嘅嘢，好唔好啊？喂，有咩冇玩？有咩唔玩啊？咁我先問下你啦，係你過年翻屋企你會玩啲咩？打機、打波、打麻雀。哦，咁打麻雀都係4個人啫。係。咁啊，其他啲親朋戚友走嚟做咩啊？輪光煮飯。咁不如我教大家玩個小遊戲啊！咁啊就係呢個連運卦。連運卦。係啊，咁啊我哋新年梗係初一大家最會成日睇啲咩新年節目啊，屬雞啊會點啊，屬猴又點啊，屬馬又點啊。咁啊，既然聽師傅講，不如自己起連運卦啊！我教大家起卦，睇下自己嚟緊呢一年係會點啊！哇，師傅啊！但係講到起卦，好似好難喎起卦，係咪都識㗎我哋？講真啦，我哋講話易經，其實係一本係易經嚟嘅，係易讀嘅經嚟嘅，咁梗係好易啦。咁啊教得大家，梗係容易，咁啊容易個借火啊，咁啊大家人人都識嘅。好，即係隨時隨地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可以隨時隨地用身邊嘅物品同埋環境，係攞啲物品出嚟就起卦都得嘅。咁啊，所以變咗大家新年嘅時候會最大機會喺我哋個全盒裏邊見到啲咩啊？講啊，卦字啊！我哋就用卦字嚟起卦。好簡單喎。係啊。特定嘅時間咧，即係比如話我要朝頭早啊，或者夜晚。都唔使啦，咁我哋過年過節啲親朋戚友嚟到啊嘛，咁我教大家，而家觀眾睇咗我哋呢條視頻嘅，咁我學識咗之後，哇！新年嘅時候就可以大顯身手啦。食完飯即刻就玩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自己識咗，哇！啲親朋戚友係咁問你，你覺得成為當日嘅大師傅啊變咗。好啊，咁啊，師傅即刻教下我哋點樣呢個步驟啦。好啦，嗱，咁啊，大家全盒裏邊有糖啊、瓜子啊，咁我哋有啲瓜子喺個瓜子嘅兜裏邊咧，我哋隨意拿一紮拿一紮即係放喺台面度，咁啊睇下啲我哋睇下啲數目啦，咁啊唔一定要數到幾多數嘅，就只不過係單同雙嘅啫。咁我哋單嘅咧就話稱之為陽卦，雙咧就會有陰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就要攞3次，咁啊由下而上，咁我哋擲3次，咁啊第一次攞啲關出嚟，數，咁啊如果單數，咁我咪一樣拗咯，畫一條，攞一條係啦，畫一條啦，跟住好啦，咁擺翻啲瓜子，又再攞一紮，咁啊攞一紮出嚟，咁啊就跟住又數，又係單數，咁啊第二條，咁啊擺喺上面咯，第二條，咁啊從下邊往上邊畫嘅，係啦，咁我哋重複做3次，咁啊如果3次都係單嘅，咁我哋3支陽爻稱之為乾卦咯。咁我哋有8個乾兌離震巽坎艮坤呢8個卦嘅。咁我哋從而喺呢個8個卦裏邊咧，我就會寫咗啲解釋俾大家。咁啊，大家觀眾可以問翻我個助理，咁啊聯繫我嘅助理之後咧，佢就會 WhatsApp 我俾大家嗰個運程裏邊嘅個結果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攞咗啲結果之後擺喺個手機度，咁啊新年嗰陣時可以幫啲親戚係起個連運卦咯。
都幾有意思喎。招公解卦，照公解卦，係咁好簡單啦，就相當於添加我哋 WhatsApp，然之後攞完嗰份表格之後咧，就每個人過嚟寫完嗰個卦啦，你就可以對住嗰個解啦。係啦，就唔係好難咯，所以變咗你又唔需要記嘅，係啊，只不過要記住哦，我個次序點樣，第一次咁啊攞瓜子。重複做3次呢個動作，咁啊記低咗陽同陰啫嘛，咁陽同陰之後入邊啲內容你又唔使要記噶，係我哋下載咗嗰個助理嗰個 WhatsApp 嗰個結果嘅資料，咁你睇翻你係離卦，咁啊離卦，咁啊睇，離卦你問咩啊？問事業，咁我個事業就咁啊解釋到，咁啊可以同啲親朋戚友可以新年嘅時候大顯身手啦。好啦，我哋咁樣講，可能大家仲唔係好明啦。咁我哋就以財運為例子啦。比如我問嘅係財運，咁啊會出現8種唔同嘅結果。師傅同我哋簡單解釋一下啦。嗱，頭先我哋未講咗話例子，乾卦嘅3支陽爻嘅，咁啊，咁乾嘅運程就萬事皆如意啊。如果問財運，你個事問財運唔可以貪心，但係可以獲利嘅。咁即係叫錢一定有得賺，但唔可以貪咁嘅意思咯。好啦，到坤啦，坤嘅運程咧就係先苦後甜。咁啊現階段咧都係要捱下苦先嘅。咁如果你話問財運的話咧，就切勿係要貪圖一時嘅利益咁啊，所以變到咧就要穩陣為主。如果跟住咧坎卦啦，坎卦嘅運程代表咗成功需努力同埋忍受嘅。咁啊問財運的話就等待時機可以獲利。即係等待時機出擊。係啦。好，第4個啦。到離卦啦，離卦嘅運程代表有壓力易犯錯，小心手腳，即係代表咗手腳會受傷啊！嚟緊呢年財運就小心周轉，即係周轉不靈咯到震卦啦，頭先講震養魚啊嘛，運程就有啲困難咁啊路途有啲艱辛。財運就暫停買賣，即係你如果投資炒賣嗰啲咧，就最好停一停先，咁啊要審慎為主。到艮卦啦，就運程咧好好把握同埋休息機會啊！咁即係可能忙完一輪咧，就即係多啲時間休息下啦。咁啊問財運的話咧，就會收穫，會有收穫嘅，就收穫咗的話咧，就要儲起埋去，就唔好亂花費啊。巽卦運程啊代表難成功，但係要有自省啊。咁啊，即係變咗嗰個雖然係唔容易成功，係要多啲付出努力啊，但係都要自我檢討啊，即係可能自己有啲不足之處。問財運的話咧，就要小心開支啊，即係就唔好亂花費啦。兌卦運程咧就現時係有啲差，後來咧就會齊聚嘅，咁啊即時會整齊齊嘅。咁如果問財運咧，尚算順利，即係不過不失啦。咁我哋講咗咁多學術上嘅嘢，我哋現場測試一下啦。好啊，我哋試一次俾觀眾睇下，等大家就知道點樣去玩呢個小遊戲啦，好唔好？咁我先問一個問題啦，我就唔問財運啦。咁我就問一下我聽年嘅感情會點啦。好啊。咁我而家嚟㗎咯喎。好啦，咁嗱，你要將你個問題咧，將個問題咧內心咧默念3次。默念咗3次之後咧，喺個瓜子兜嗰度咧，咁啊我哋今日冇瓜子啦，咁啊用萬字 gap 代替啦。好啦，拎出嚟數下單雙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個。10即係陰爻嘅，雙數係陰啊嘛。好啦，咁啊有個陰啦。好啦，第2次。喂，都幾多下喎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都係陰嘅，雙數陰啊嘛，係啦。咁我哋又到第3次，再有呢次咯喎，即係頭先2個陰噶咯喎，即係2支陰爻咯喎。嚟多次先，唔係艮就係坤噶咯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坤卦。好啦，咁啊頭先你會要問呢個感情嘅，我哋睇下坤卦嘅感情係咩啦。坤卦嘅運程係先苦後甜。咁啊現階段先要捱下苦，咁我哋話問感情喎，咁啊我哋姻緣嗰度咧就話要溫柔體恤為主，即是代表咗咧你對你嘅男朋友咧就唔夠溫柔唔體恤佢，唔體諒佢咁啊即係佢都幾慘下嘅。咁如果係單身嘅話又何解咧？單身的話咧，即係你唔夠溫柔，太過男仔啦，所以冇男仔追，冇男仔追啦，所以要溫柔啲咁啊，所以先至會有啲男仔先覺得你係女仔，唔好睇到男仔咯。我太獨立啦。係啦，明白啦。機會先得。係啦。好，收到，我即時改進。係啦。
咁好啦，咁你有冇問題要問下？係，咁我就問下我下一年嘅事業運啦。好啦，咁啊好啦，咁啊到你啦，又我哋就可以抽卡啦。默念你呢個問題嘅3次嚇。 OK，跟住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睇下先。2、4、單數啦，單數啦，陽嘅，咁啊陽啦，好啦，再好第二次，好啦好，第二次，又係單陽，又係單數喎，又有機會係陽喎，乾卦咯，又都係乾喎。如果唔係乾就對噶咯喎，好啦，都唔差喎，對都唔差啦，係啦。哎呀，跌咗一個，哎呀，呢個唔睇啊，唔睇嘅，即係對，對上月都開心啦，對上係啦，咁我哋睇下個對卦個運程同埋個事業係點啦。好啦，對卦運程咧現時係差，現時差咋嚇，後來會齊聚噶啦，咁啊即係會開心咯。咁啊你問事業啦嘛，有小利，有小利啊，尚算滿意。咁啊，所以咧嚟緊呢一年咧，你都要努力啦。係。咁比如話啦，好似對頭先嗰卦唔滿意啦，我可唔可以喺立春或者春節前後再抽過咧？唉，咁啊，若然你要熬到滿意為止咧，我都冇你辦法嘅。咁啊，當然你要第二日先啦，係咪先？當日你都問完啦，咁啊第二日先再問啦嚇。不過咧，即係老實講啦，即係唔好熬太多次啦，即係做乜嘢都煩啊。係啊，係要熬到乾為止。即係你要熬咗個中意嗰個位置，即係唔係太滿意嘅，咁你要諗下自己啊，係咪有啲地方要改進下咧？又唔夠温柔嘅，咁啊就温柔下咯，係咪先？咁唔係對方都幾受氣噶嘛。我哋最重要係從呢個卦象度得到一啲經驗教訓，睇自己要向邊個方面去努力或者做出改進，咁先可以幫到我哋達成心願嘅。咁啊，始終個卦講俾你聽有啲方向，咁啊知道自己有不足之處嘅，咁啊有改善一下。咁啊，因為小關佢都反映咗你現時嘅心態同埋行為，咁啊知道自己有啲嘢改善嘅，令到大家個感情有進步一啲，再更加提升。又或者事業嗰方面咧，唔係小利嘅變為大利咧，咁就係呢個起卦嘅作用啦。大家今日學完之後咧，可以翻屋企即刻試一試，然後把你嘅結果分享到評論區度睇下，遇到啲咩卦？係啦，到時新年大家喺嗰個起完卦之後，哇！嗰啲親朋戚友都話你準嘅，大家喺個留言區就留言啦。係當然啦，如果都係唔係好識解卦嘅話，都好簡單㗎，直接添加翻我哋嘅 WhatsApp 就 OK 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我係啦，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